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。咁我哋而家咧廣州市嘅荔灣區。之前陶陶居未裝修之前咧，基本每個星期都會過嚟飲夜茶嘅。咁裝修咗之後，出品又如何咧？今日就帶大家過嚟 check 一 check 啦。Go！總體佈局咧，雖然話係經過大裝，但係其實同在幸運樓運營嗰陣時咧，有啲大差不差啦。首先都係保留咗條一樓嘅樓梯嘅。咁其實佢而家成個造型咧，話係恢復咗民國時期嗰陣時陶陶居個樣嚟嘅。咁啊，佢入邊少少咧係有電梯可以直接上去2樓同3樓嘅。咁啊，佢1樓呢度咧就係呢現場點心製作區啦。咁啊，做咗落地大透明玻璃，咁啊睇得到製作環境係 OK 乾淨嘅。大師傅仔咧貌似都比較年輕啊，可以做得好認真係真嘅。即係唔單止後生仔好奇心旺盛啊，引到啲老人家都回憶晒翻晒嚟啊！全部圍觀嘅都係當年嘅姐姐哥哥們。一條街上面2間百年茶樓咧，就係借得上下九做得到啦。咁啊，另外一間咧就係蓮香樓啊嘛，之前已經拍過啦。咁呢度咧就陳列咗好多陶陶居舊陣時嗰啲相嘅。咁啊，而家開好茶坐落過啦。而家嘅陶陶居咧係實行數碼點餐嘅，不過咧亦都可以問服務員攞嗰啲點餐紙。咁我哋就掃咗碼啦。咁啊，會點翻幾款以前嘅招牌，亦都會點翻幾款新式嘅。咁我哋暫且咧就揀咗飲茶4件套蝦餃嘛，肯定會點嘅。咁啊，呢個葡撻咧係而家嘅招牌嚟嘅。咁啊，仲有啲咩咧？呢個我以前最中意噶。咁不過以前咧係叫做奶黃包，佢係做流沙效果嘅，好早期出嚟嘅流沙效果啦。咁啊，而家係變咗做流沙奶黃豬豬包啦，個樣靚咗之後，價格就升咗起碼 double 啦。咁啊，同埋而家嘅當紅炸子雞咧，榴蓮天鵝酥，呢個卡珍芝士焗糯米雞咧，都係而家嘅當紅嚟嘅。點翻份試試。咁啊，差唔多啦。牛羊雜湯啱問咗，話今日冇。咁啊，仲有比較傳統嘅，亦都比較知名嘅各種沙翁啊、蘿蔔糕啊、油條咧，咁啊，梗係茶樓必須有㗎啦。芋體糕、馬蹄糕都係肯定有嘅。呢度仲有蛋散添㗎，好多人中意點蛋散咧。我以前都好中意食呢啲牛腩豬珍珠腸嘅，不過而家升價有啲高嘅。佢以前可能肉比較少咧，比較實惠嘅。咁啊，呢度食埋雲吞麵、牛腩麵都仲得添。呢啲牛雜啊、蘿蔔，哇！以前夜茶嘅至愛啊！呢啲紅米腸啊，又係而家好紅嘅。咁啊，艇仔粥啦，中意清淡啲又有呢啲金瓜粥。下邊都係菜啦。咁我哋揀好咗菜，而家去落單先啦。一共係6款嘅。咁啊，落好單啦，就等上菜就得啦。咁最先上嚟嘅咧蝦餃，咁啊佢呢度一籠咧係3隻嘅，不過個頭比較大，上面仲灑啲蝦子添，都睇得出幾薄下嘅呢度，呢個比較明顯啦。咁啲蝦肉啊同埋呢啲筍粒都睇得好清楚嘅。咁我哋就開餐啦。嗱，個頭咁大咧，梗係非常之推薦你哋，好似我咁攞隻匙羹掂一掂底，唔黐紙嘅，不過真係塊頭比較大啊嚇，食過咁多餐之中最大嘅蝦餃啦。哇，蝦肉好新鮮嘅，勁彈牙。咁啊，佢筍粒咧係比較切得大粒嘅，所以口感會比較明顯。咁啊，都係屬於清爽嗰派嘅，皮都做得非常之薄，合格啦呢隻蝦餃。咁合格咧肯定有原因嘅，因為佢雖然唔黐紙，但係好黐我哋筷子咯。我哋筷子冇油啊嘛，係咁噶啦。但係真係有啲太黐我哋筷子啊。咁啊，皮非常之薄嘅，其實呢度啊拆開咗俾你睇下啦。呢入邊係包咗3隻大蝦嘅，所以咧個頭就比較大，3隻都好完整嘅大蝦並排住咁樣。咩筍粒都係切得比較大塊啲嘅，所以個頭一啲都唔細啊嚇。調味方面咧就不過不失啦，蝦肉都幾彈牙下，非常之新鮮。芝士焗珍珠糯米雞，會幫你切埋開嘅，自己切亦都可以。咁啊，趁熱食啦，呢個最好，因為睇個勢咧，應該係凍咗之後冇咁好切。塊頭都幾大下。而家啲後生仔中意食嗰啲茶點，真係都比較大件嘅喎。OK，thank you。
嗱，基本每台都會點噶啦，表面咧就滿滿嘅芝士，而家就切好咗，睇下入邊咩餡料。哇，都幾豐富下喎，已經有睇到蝦米啦，有啲瑤柱，有啲肉啦，試埋個味啦。咁大塊，梗係點一點啦。好香嘅芝士味，同埋糯米雞嘅味道喎，真係。哇，肉真係比較多嘅。咁上面芝士咧，下邊仲夾咗少少沙律醬嘅，所以上面嗰層咧係甜口嘅。糯米雞梗係鹹口噶啦。所以呢個搭配咧都幾有趣下㗎。搭配有趣之餘咧，佢俾料真係好足啊！所以咧食落去嘅話，好有滿足感。唯一缺點就係太有滿足感啦，食多咗可能會有少少膩咯。不過都幾過癮嘅，未試過嘅話可以推薦一試。俾料真係好實誠啦，勁大粒瑤柱啊，應該都有300頭或者200頭嘅規格啦。唔單止有瑤柱啦，佢仲有擺咗少少鹹蛋黃啊，一粒菇粒啊，菇片應該叫做，佢係片成片嘅，好薄好薄。口感真係非常之豐富，好有層次感嘅。不愧而家備受年輕人嘅熱捧啦。呢份係葡撻啦，一份咧係有3隻嘅，而家都係好受歡迎嘅一款。同蛋撻有啲唔同啦，個皮睇得出啦，唔係話千層嗰種好酥化嘅，係一啲比較硬嘅皮咯。我哋試埋個味先。咁當日新鮮出爐嘅，聞得到有種蛋嘅清香味喺度啦，食啦。蛋撻皮都係酥脆嘅，蛋液係好嫩滑嘅，唔會話焗得過濃嘅 ，OK。奶香味比較濃啦，味道都係可以。呢份咧係水牛奶包，而家都係好受歡迎嘅一款新式點心啦。酥皮睇上去咧就同菠蘿包有啲似，但又冇菠蘿包咁靚仔喎。賣相嘅話唔算特別誘人咯。佢入邊咧用嘅係水牛奶，比較特別嘅液態，食嗰陣時會有爆漿效果，冇必要多多注意。咁我哋就唔客氣啦。攞起我隻大包子先，輕手啲食。酥皮睇落去唔算太誘人，但食落去都 OK 喎，都真係酥脆嘅。入邊用嘅係液態嘅水牛奶啦，比較特別咯，食落去。有爆漿效果要多啲注意之外咧，味道係 OK 嘅，因為奶味好足啊。總體睇感都幾過癮下㗎。但係呢份點心咧，就建議一定要趁熱食啦，凍咗體感應該會差好遠嘅。都係食多都會有少少膩嗰種咯。哇！真係單好過癮。其實食落咧睇真啲，佢唔係真係話全液態嗰種㗎喎，有種喺度飲緊雙皮奶嘅感覺啦，好過癮㗎。流沙奶黃豬豬包，3小豬豬。望實你啊！佢以前比較樸實啲咯，而家變得比較 cute 啲咯。而家好興嘅咩包都搞成咁嘅款到噶啦。呢份咧就比較傳統啦，張紙又搣咗先可以食嘅。以前好中意佢噶，佢呢度啲奶黃包一大特色，因為嗰個年代都未有流沙包，咁佢好早期嗰陣時啲奶黃包咧就自己做咗流沙效果啦。而家咧變咗流沙奶黃豬豬包。流沙包顧名思義，梗係要流沙啦。流嘅咧係鹹蛋黃嘅沙咯，唔係甜口嘅，所以呢份係一個鹹口嘅點心嚟嘅，唔會膩。以前我好中意買呢份噶，不過而家造型可愛咗之後咧，就升價咗唔少，但係都係推薦嘅。天鵝酥呢幾年新興，好多人中意點嘅點心啦，唔抵得佢話咁受歡迎嘅。佢樣係確實好耍家，好靚仔嘅。試埋個尾，睇佢對唔對得住佢嘅顏色。條頸係唔食得嘅嚇。外邊滲咗啲芝麻，靠近少少都聞到有好香嘅榴蓮味。芝麻香味非常之突出啦，幾香下嘅。而且個酥咧都做得好酥脆，唔厚嘅，睇到比較薄。比起榴蓮棒咧，亦都比較多。哇！真係好有榴蓮味啊！榴蓮愛好者嘅天堂，唔係榴蓮愛好者咧就比較地獄啦。根據自己喜好揀啦，唔好話一窩蜂湊熱鬧咯。食我係覺得好食嘅。如果話食得多有啲膩啦，將佢啲芝士層撥開咗之後，佢就會成為一隻普通嘅糯米雞。
咁啊，但係最俾人驚歎嘅咧係佢落料真係好足，堪稱呢餐入邊嘅性價比之王。蝦米多到啊，數都數不過嚟啊！瑤柱俾得又大粒喎，菇都係多到攬埋一住啦，已經要，即係你啲料多到咧，隻雞唔夠擺嘅感覺。哎呀，飽到褲長啦，終於食完啦。咁啊，今次一共係6款點心，消費咗213蚊嘅。呢個茶位咧係6蚊個。咁啊，點解食得咁好咧？皆因今次咧又係有政府贊助消費券，咁啊實付變咗113蚊啦，好抵食咧！好食啊，舒服。咁我哋而家食飽飽，出去逛街街先。咁啊，呢個好食咧就唔單止好啦，真係又食又攞啊！宵夜走人啦，飆！逛街街之前咧，我哋細細咁睇一睇陶陶居而家裝修咗之後嘅效果先。逢喺電梯呢度咧，佢都陳列咗佢嗰啲舊照片喺度嘅。咁啊，提嗰幾隻字咧係啊康有為提嘅，但係有好多偏方小故仔嘅喎。究竟係為佢而提啊，定係佢提咗買翻嚟？暫且就不表啦。嗱，民國嗰陣時咧，佢炒得咁旺咧，係就因為佢搭朵咧話煲茶啲水啊係靚水，用嘅係九龍泉水喎。咁啊，蓮香樓出名蓮蓉魚啊嘛，乜陶陶居出名嘅咧就係呢個月餅王啦。而且以前整完咗之後咧，係捐俾愛心群體咁樣嘅，非常之有紀念意義㗎。咁啊，現場即製你監公主咧，就真係食得非常之安心嘅。咁都好嘅，啲後生嘅做下點心，以後先至仲有得食啊嘛。佢整緊嘅係榴蓮天鵝酥啊，應該。咁啊，呢啲嘢都係咁啊，有後生嘅傳承咧，先可以一直再長做落去噶嘛。雖然老師傅出手係勁，但係如果冇後生嘅傳承落去咧，我哋後邊又點會食得到咧？不過都係熟手嘅老師傅出手比較快，雖然佢唔算太老，但係睇架勢睇得出熟手啦。咁我哋一如既往行隔離呢條樓梯上去，電梯留翻俾需要嘅人士。嗱，而家裝修咗個格局係咁嘅，2樓望落嚟咧，居高臨立之餘咧，真係好高檔啊！所以以前咧係叫做上樓飲茶。咁啊，裝修風格咧行豪華中式風啦，咁啊大理石搭少少中式嗰種造型嘅燈啦。不過咧就唔係嗰啲木嘅燈具啦，係嗰啲金屬嘅燈具咯。以前佢都有個小花園嘅喎，而家就變咗一個小水池，而且係2樓就有啦。以前好似係3樓先有花園仔嘅，裝修得幾別致嘅。咁啊上樓飲茶啊嘛，越上咧就越豪華，所以呢邊咧就剩翻咗少少啦。不過以前我飲嘢茶大部分都係3樓嘅，嗰陣時咧係將個廚房間設咗喺2樓嗰度嘅，落2樓度攞啲嘢咯，3樓係推車仔嘅。嗰時左邊呢度咧作為另一個編輯大廳，可以包起身做下宴會咁嘅。而家咧都係保留咗呢個庭院式設計咯，但係同2樓咧就連通咗。以前係3樓獨享嘅，而家有4樓添喎。係我記憶錯亂啦，定係佢真係擴多咗？咁佢裝修咧都算話非常之精緻㗎啦。咁啊好佈置咗好多風景仔俾你可以拍照留念嘅。咁啊雖然係因為全新嘅裝修，所以睇上去啲嘢都係比較新啫。但係keep 得到可以用舊嘅咧，佢都會用舊嘅，好似呢啲台咁樣 feel 就幾舊下啦。嗰時我記得咧係綠色為主啊，而家好似裝修主體以紅色為主咯。呢個係永福廳，上邊咧係配置咗木雕嗰種橫梁咯。咁啊而家啲獎都識話掛翻晒出嚟啦。咁啊5鑽酒家不特止啦，2年嘅米芝蓮上榜餐廳同埋必食榜啦。曾經嘅樸素版陶陶居奶黃包，而家係25蚊一包嘅。雖然而家呢一包咧係有9粒嘅，嗰陣時唔記得有幾粒啦，反正我淨係記得15蚊一包。嗱，而家咧就打好包食飽飽啦。咁總的來說咧，今日出品都還算 OK 嘅。陶陶居喺新東家接手咗之後咧，復原咗民國時期嘅造型，咁啊推出咗好多新嘅點心啦，咁啊更加好收生意啦，亦都更加受咗年輕人嘅歡迎。咁啊，都唔知係算好事啊，定係壞事啊？因為總會覺得好似缺失咗少少傳統嘅味道咯，有少少失落感。咁我而家咧就諗住帶大家逛一逛上下九寶行街同埋珠璣路嘅。咁啊喺失落感之餘咧，我哋散散心啦。咁啊嗰陣時我哋仲係叫佢做媽圖嘅，唔知有冇人記得啦？
阿婷仔咧當時 keep 住喺度，咁個婷仔咧係叫何冠廷嘅。咁佢門口嗰兩行對聯咧，其實好有古仔㗎，就係好初期嗰陣時搞嗰啲徵聯活動嗰陣時嘅第二等獎獲獎作品嚟㗎。陶陶居隔離咧，以前呢個咧就係國營嘅十鋪商店，咁而家咧就已經倒閉咗㗎啦。舊陣時咧，屋企炒菜炒到半話冇油嗰陣時咧，就會俾人滴出嚟打豉油。咁啊，90年代初期啦，大把人都仲係買散裝豉油嘅，或者係散裝油嘅。咁啊，陶陶居往恩寧路呢邊方向行咧，就會見到斜對面呢個啦，錦盛戲院。咁啊，07年嗰陣時結業嘅係，而家係得翻個招牌嘅啫。咁啊，細個嗰陣時咧，佢會喺6·1兒童節推出1蚊睇電影㗎。咁啊，嗰陣時帶幾蚊雞過嚟可以睇1日嘅電影咯。咁蓮香樓隔離呢個連登行咧，喺蓮香樓嗰期咧，我哋就做過詳細介紹啦。今次咧就唔講咁多啦。以前路口嗰度咧，仲有間賣糯米飯嘅酒鬼嘅，好正啊！嗰陣時咧先賣1-2蚊嘅啫，咁啊用膠袋裝住嘅。咁喺十甫路轉過嚟咧就係珠璣路啦。珠璣路咧以前咧係賣嗰種豬仔嘅地方啦，係叫做豬行嘅嗰陣時。咁啊擴建路啊嘛，民國時期嗰陣時，所以咧就改咗做珠璣路啦。咁珠璣路咧往入邊行冇幾遠咧，就有條巷仔嘅，邊咧就係掘頭巷，而叫做連珠巷嘅。咁啊，因為以前珠璣路賣豬仔啊，咁買完豬仔梗要穿噶啦，而呢度咧就係穿豬仔嗰度啦。咁啊，連珠巷咧入邊有間小學噶，之前食麵嗰期我哋都有介紹過嘅，咪好多老西關都係讀呢間小學噶。呢度咧係難得嘅舊巷，用嘅終於係麻石路啦。證明我小伙伴嘅小學係咪好有年歲咧？咁啊，上次拍完面之後咧，又諗住話不如翻佢小學度睇一睇啊。點知喺個小學群度一問咧，哇！而家小學係揭咗出嚟做翻銀行會館噶嘛。咁我哋而家咧就過嚟睇一睇，究竟係點樣銀行會館法啦。咁啊，原來咧真係佢讀咗咁多年書都唔知啊嚇。因為嗰陣時係小學嗰幾隻字咧，珠璣路小學嗰幾隻字咧係遮住咗會館呢兩隻字嘅。咁啊係05年嗰陣時咧先至話登記做咗文物保護單位嘅。咁原來佢咧係廣州景泉嘅2個行業會館之一。咁喺清朝嗰陣時咧就已經喺度㗎啦。不過而家咧珠璣路小學咧係更名為咗詹天佑小學嘅。咩唔怪得佢嗰陣時咧就話佢小學嗰個禮堂咧，成個祠堂咁嘅款啦。咁而家睇到嘅咧，佢由做咗學校到而家咧，佢唯一景全嘅咧就得翻正殿、天井同埋兩邊嘅迴廊啊。反正就得呢部分嘅啫。入邊係好正常嘅小學啦。門柱嘅呢啲咧都仲係 keep 咗好靚嘅呢啲精美木雕嘅。咁啊，倒是話佢讀書嗰陣時就已經喺度㗎啦。咁啊，同埋各種石雕啦，都係 keep 住喺度嘅。咁啊，呢條行緊嘅巷仔咧，以前係水浸重災區啊，基本上逢落大雨都必浸啊。最嚴重嗰時咧，話連禮堂都會浸㗎，堅嘅落雨大水浸界啦。咁印象中咧，其實好似珠璣路呢度咧係有賣木屐嘅店嘅，不過好似而家都冇晒啦。咁我哋翻珠璣路口呢度啊。嗱，咁行到呢度咧，有一間艷遇其名啊，堅強美食店，真係好堅強啊！喺度好多年㗎啦，老字號。咁而家珠璣路中段咧係做食品批發嘅，做啲凍品啊、冰鮮啊嗰啲咯。咁珠璣路咧後半段因為靠近清平中藥材市場，所以咧比較多都係做呢啲藥材批發嘅，即係煲湯料啊嗰啲成啦。所以到而家都插播咗幾間做啲貴價嘅海味啦，不過主要都係做藥材嘅。咁喺迪龍里路口呢間咧係迪吉大鴨。咁迪吉大鴨咧對面係一間好有名嘅茶樓嘅，好耐之前啦。咁佢嗰陣時咧係叫多魚樓。咁其實佢本身個招牌名咧都仲喺度嘅，但係而家已經俾啲鋪頭遮住晒啦。嗰陣時好流行啊，用個魚字輩嚟做茶樓命名㗎。咁啊，例如有惠愛中嘅惠魚樓啦，海珠路嘅三魚樓啦，同埋三角市嘅東魚樓。雖然咧而家全部都結咗業咯。咁多魚樓隔離條巷仔就出入嚟啦。咁啊，曾經大名鼎鼎嘅陳塘南啊，仲有冇人記得啦？
雖然而家全部都係你藥材煲湯料，行入嚟好似飲咗啖湯咁。咁啊，屋企老人家好中意講啲故仔俾我聽嘅。咁陳塘南咧就即係陳塘風月嘅中心啊。我睇下仲有冇永春園嗰幾隻字喺度先。不過其實聽名都知佢係做咩嘅啦吧。咁嗰陣時咧話係廣州第二豪華嘅花亭酒家啊。咁第一豪華嘅咧係留香酒家。咁號稱消費水平咧係太子入去啊，太監出翻嚟啊。咁其實留香咧都喺陳塘呢頭嘅，不過估計都應該幾難揾到足跡咯。廣州身為千年商都咧，批發市場真係喺老城區咧，隨便出過嚟啊都係啊。呢度咧就陳塘南11號啦，即係以前永春園嘅主體舊址啊。永春園咧係1924年並購咗隔離嗰個大觀園同埋聚廣巷，擴建咗而家睇到嘅3層樓嘅。可見當時係幾咁氣派啦。嗰陣時嘅輝煌啦，同而家嘅頹敗啦。不過都起碼有作為倉庫一直喺度使用緊嘅，亦都有人住喺度個噃。成棟樓都好古舊啦。睇得出全部啲樓層咧都係挑高咗嘅，即係樓高比而家商品房咧高咗一半嘅。以前嗰啲咧上面係會裝成玻璃咁嘅。部分屋咧都仲係比較舊式嗰種門窗，但係大部分咧變成咗鐵閘，因為可能係作為啲工人嘅住宿使用咧，就冇咁精緻啦。唯一仲可以表示佢舊陣時嘅身份咧，估計就只有呢個啦，歷史建築文物牌牌啦。永春園舊址，估佢唔到咧，而且屋前咧係有棵好古舊嘅大樹嘅，雖然可能因為冬天啦，得翻樹幹咯，大家睇得出佢粗壯程度啦。咁睇睇前面呢座咧，得棵樹頭嗰度咧，就係啱啱永春園主體入口啦。而後邊呢邊咧，隔離呢座咧白白地色新淨少少嘅咧，就係以前永春園嘅花園啦。而家都係已經起好咗樓俾人住啦，不過叫做新啲嘅咋。今日嘅視頻咧就到此為止啦。覺得我視頻 OK 嘅話，記得幫手點個 like啊，開心 share 一下。咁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